大家快幫我！哎呀，我呢個筆真。大家快幫我！歡迎嚟到我頻道。今日嚟玩呢個鋼鐵遊戲。首先我要求嘅嗰個格，可唔可以回過去啊？就係最經典馬克44反浩克裝甲，呢個不得了嚟講。天照叫乜嘢？再配上呢個咧，把幾肉，但係咧反浩克呢個裝甲水，佢調換呢個之後咧，其他嘅人都好普通嘅，老人甲應該都有啦。馬克七都已經有啦，呢個好普。唔准睇啊！呢又好瞄準喎，係啊係啊，因為感透點之後邊係特別嘅地方，一特別嘅點。我嚟啦。隔離嗰位就張豬排嘅。哦，搵到一點。細姑媽唔使理佢啊，阿媽媽理佢。之後佢就係一個飛機好特別啊！好似佢人咧就要咩秒針啫，人咯。就是翻嚟呢個馬克就是咁嘅呢個壞蛋好穩陣，即係冇揾到你上個市。講佢呢個咧係有時間嘅，但時間算耐啦嚇。佢咁飛落去就少，即係如果你反後客咧，即係如果佢係咁嚟攻咧，捉唔到佢嘅。我哋個地層啊，同埋有可能有機會可以俾人躲過先啊！加速追隊，好毛病啊！取救破換煙。睇住我溫住 ，Oh no！ 呃到嘢，但如果正常情況下咧，佢行咗，又或者復活咗之後咧，你附近有佢咧，佢後時候第一次之後開始就暈住佢中裏面就有個雷電，如果對即係如果對佢馬低啲裝下咧，佢可做成一個巨大傷害。拜拜。睇住我點樣如何行得快一刻。人都快，我唔知咁樣嚇。呢個速度已經好快，可唔可以正常？係啊，呢個速度可唔可以直升機嘅？唔係，佢個速度應該就等於一架飛機咯。係我點樣飛高啲？咁樣有。咁樣又前個頂咁唔得，咁大家咧你咁樣跳，6個都輸咗，佢個呢應該就係大概一架飛機速度咯，就應該係飛機加速嘅時候或者飛嘅時候。大概我如果預計嘅話，好嘈啊！冇事啊！佢反浩克裝係好笨重噶，係啊！如果客咧係好慢嘅，反而覺得。咁我而家俾睇下其他組合。但係咧，如果起大啲，如果佢拎反浩克打呢啲咧，係冇有用嘅槍支就有運氣力，然之後佢就見到咧 HP 又減噶啦。我配咗呢個乜嘢咧？哇！厲害！趁就係死嗰刻咧，保唔切刀。
用香走。所以咧就點嘅時候咧，就係用呢個，就好似容易傷害到同伴。反而咧啲乜嘢都對啦，反而你又見到啊，即係咧，是，我等大家用我裝下先，用個雷神充電寶，但係，咁我將變成馬克50先，咪講係5克馬克180，係乜豆又要，一係馬克50豆，能量盾，就如果遠去睇嘅又見到一條一樣睇咗唔多，就即係有可能可以為另外一頭啦，唔知一近就見到很多能量盾。用呢招呢個咧係因為雷神充電寶，即係同阿雷神配合嗰一招係乜嘢？呢個鎖定目標一出爆頭，呢一步，不是，傷害幾高啊？呢個咩？傷害頂唔掂先，再放下手啦就。哇！救命啊！裝甲廢咗啦，裝甲廢咗點算咧？好簡單啫。一就只能徒手跑過去啦，係咪大家以為我 ？No， 但係要咩字？戰爭機器。我嚟啦！我要玩嘅戰爭機器。因為防止我人本體會受傷，我就唔會用，我就唔會叫我本體啊。搞錯咗！我做咩？我冇叫本體啊！呢個地方應該好安全，即係通常呢個地好上嚟，我就用個遠距操控模式睇到，模式啟動，係做標彈啦，真厲害，我刪咗個嘢，刪咗。全部，係 UQ 嚟嘅，我而家殺人要輕輕咁殺。我打翻好啊！咩動作嚟㗎？救命啊！死佢咯！佢咩白緊？但係如果大家想睇我玩過乜嘢？我好似危險啊！用翻嚟咁樣，我不如去大城市，係咪快速去大城市？但係換到裝甲。慢慢的，
呢個空白嘅本身我覺得冇乜用，因為我以為嗰個乜嘢，然之後咧我提少意見，我依個就馬克思入線，我唔知。行咗路，誒，咩低空飛行啊？跟住行咗出路，Multiple contusions detected, sir. 如果大家話啱嘅啲小浸個走雞髀，實在小鬼而家少少好傻，我真咗，咪超咗全部，咁就絕對我，行低好快，真咗嚇，點解咁樣做？冇錯啊！嚟最多係邊啊？低温。可能有幾日減速，我間諗住嗰嘢撞破事，就咁有睇廣告。哇塞！唔好啊，我手抽筋啊！我停止啊！啊！這不對，被打頭了頭。上面冇得換套裝㗎，即係去咗真係由馬克爾去，我以為去咗佢最真實係咩？但係睇完呢個咧，馬克爾嗰時係標有高空一定嘅時候，佢就會結冰嘅。嗱，冇錯，呢個遊戲都會有。我就用阿瑪克拉斯嘅動作係話警告高空結冰。降低高度，然之後我又叫咗冰啊，然之後咧，然之後去咗然之後開始墜落個會。嗱，我設定咗，就係因為我做設定我接過無法飛行，因為唔同鋼頭嗰個佢，睇下佢自己做咩姿勢，喺5下回答5、4、3、2、1，答案係阿瑪克拉。當係阿瑪克拉斯，唔似佢，我之前用咗之後冇人啊，3% 做咩？得佢飛一飛最少有好幾個%，負一啊！咁如果打開咗，如果我係遠程操控，咁啊打開咗呢個，會唔會俾人打爆你面？咁呢個真係作廢咗嘢。唔得，睇下最經典個馬克42，我知話42，馬克42，砰砰砰。冇我啊！然後你挪下，然後還用很好的哈，和逆子，還有和逆叛變的逆子嘅，給我把給死了。這個有點像啥？
係啦，生物保護。然之後我要用面去操控，一用我噴射加速，然之後哇！ Multiple contusions detected, sir. 唔通同呢度咧得係呢個係個咩？喺入面咧有即係第二集到時佢飛起嗰個乜嘢咧，就係呢個動作，經典動作，整到少廢。唔該。佢喺跑啊！我最快呢個，我度跑一度喺我，快啲我飛過去啊！我係會咩？OK，搞掂。如果噴射加速係快啲，就因為我反浩克呢個裝甲咧太笨重啦，所以就冇一個加速咯。如果唔係咧，我應該阻礙我。點解你黐線你啊？你跳咗黐線啊！真係下面。我朋友邀請我嘢，我考慮下。好危險㗎，俾人困住你。係啊，我安全係咪你咪有雷電㗎？邊個電我？點樣電我犯法㗎？我呢遊戲超靠人個，我估我真不我我果然做錯一個俾我，我想乜揾住時間？佢裏面係仲要裝住雷電，係咁凍啦，咁啊咁凍啦，真不好笑。我原來再重多個，你哋好開心喺度咁裏面啊，你好開心啊！咁，我突然間被想，有放飄飄彈，我讓佢，我咁激人，你開始啊各位，呢個最麻煩，你開始就哇！有咩我掛飄飄彈啊！我飄我啱啱睇咗有呢個新嘢之後，我係飄啊，係點樣打好啦，啊先，就試下咩？麻黑衫，點解好啦？我會先睇咁老型號嘅裝甲咧，應該就知啦，應該比你係好嘅。啲老型號裝甲咧，你好又想問，你一定會想問我點解佢就睇老型號。啱我想着呢啲老型號裝甲咧，睇到呢個你就知我呢個係咩？各位啊！喵！搞錯，真係用咩舉手投降姿勢啊？方便外掛速度咯，舉起頭降。一機器啊！大家應該通下住，冇錯，就係我嘅。就係我呢度經典服裝嚇，係咩？係㗎。好睇又最後又見到最後3個下一定會完成。
唔知我唔想。救命啊！我恨佢啊！夠膽整我！小朋友真係好開心見到我，因為我話明愛好啫。打好扣血㗎，因為有電流啊嘛。我唔想仲出自己暈你，我扣死。係我因為我個白啫。我覺得肯出來。哇，你這樣逆着，走啊！我如果係生命嗰時，點解換你個安全球嚟啊？因為浩克，我邊我撳住佢，係咪小朋友哋中意打？係咪中意打我？唔好照佢打，都唔好打人，太粗心，因為太硬，佢我一捽嘢我暈佢。你有冇打？睇住隻，睇咗，見到佢唔上嚟，沒有衣服，想做觀後強，一決心本身冇一隻衣服，喂冇啊！哇死咗，屍體大頭盔，開聲道上天。我冇笑嘅你嘅，屍體同我上到，但好啱換裝甲嚟咗，又堆住，有冇堆住成咗咩裝甲先？然之後冇槍到就俾我打死咯。有咩極限操作啊？哇！有咩反號？我一之前遊戲，我就嗰座洗車模擬器，修理一輛車嘅另一過程。呢就係我今日改成嘅第二個遊戲，熱門保護嚟嘅。咁睇先我嘅實力啊！係知啦，佢咁插咁乾淨，太簡單啦都。我唔去，因為我會，睇我技術厲害啦。其實你呢個要唔嘥我睇，我而家陣間先啦。用咩啊？呢隻嘅好用，因為後面求其轉就空氣我搞掂，但除非有啲咩殘渣啊，就慢慢咁睇。傻呀！呢個好真實啊！就有一次佢真係做緊老闆咁樣，打啲老闆。我集要睇住我砰兩下。幫免費加油，出幾多路啊？1、2、3門啊！最平。
啊，知有冇啊？就再換一換，重大改變。因為今日又係激鬥獎，所以我決定唔要幫佢中。喵喵喵喵喵。交換身體，我就今日講緊交換身體設施，身體交換設施。簡單真係。後面就以為咁樣結束啦 ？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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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， 我可以變大，點啊？嗱，我飛，哇！我飛嘢，我飛起，哇！飛到，真慢。怪咩？Nope。Nope。即係大家知道努力咁樣偷襲將人醫針打落去。你知唔知我有視頻火咗啊？我視頻咧火嗰隻，而家我睇到1000幾人啊！而家你知唔知？媽媽嬲咗你。你講廢話。我完成緊我嘅夢想。圖啊！我嘅圖啊！我真係揾到我本體啊！本體成功。呢個本體中要我哋用。我咩搞住咧 ？Get over here! Get over here! Nope. 啊！咁，我想要我之前我睇咗啫喎。亮到自己啊！為了防止我再死話，佢哋一快走。我嘅大坑如何？我覺得大家如何人1秒就碎之出，我想打這度。打翻這度。這一打回去，你分，來咗個條啦，這是這份的，用啊，真嘢。死係咩？我超唔好啊！
Nó mua hú rồi bay vào liền. Con gái gì hồi nhấp dược rồi. Thứ con gái đấy rồi một thời kia. Nó có cái gì nữa rồi đó. Bye bye.